大家好啊，歡迎嚟到茄子呢個巴士頻道。今日咧，我哋就唔係講巴士嘅。咁而家我目前嘅位置咧就喺太和村。咁好快就鏡頭一轉，我哋就上咗架綠色嘅私家車。咁究竟今日我哋點解會由太和村會去呢個天平咧？因為咧，今日個主角就係琴日開通嘅呢個粉嶺繞道啦。咁粉嶺繞道就作為呢個北都嘅第一個大型基建項目啦，嚇。咁所以咧就特登就去試下行下佢，OK。咁我哋基本上目前就短時間內都未有巴士會行經嘅。咁所以咧，咁唯有就我哋就坐綠色私家車啦。咁由太和出發啦，咁經過一個路口之後咧，咁好快我哋已經轉入呢個大埔嘅太和路，咁跟住咧就會駁上呢個吐露港公路先嘅，係啦，咁跟住就再進入粉嶺公路同埋粉嶺繞道嘅。咁我哋就特登揀呢個太和村做出發啦。咁因為佢就比較近公路嘅，咁就主要想睇翻佢喺粉嶺公路點樣入呢個入粉嶺繞道啦。咁都想睇下沿途嘅指示牌會唔會係清晰啊，或者會唔會好易 miss 咗個路口啊？咁樣睇下有冇呢啲咁嘅情況啦。咁好快咧，咁我哋就差唔多就進入吐露港公路噶啦。咁轉埋呢個彎就會到噶啦。咁粉嶺公路咧就粉嶺繞道咧就係2019年嘅時候可以動工嘅。咁就2026年就終於通車啦。咁耗資就大概22億6千零萬啦咁樣。咁當中起呢個粉嶺繞道時候咧，都有啲特別亮點嘅，係啦。咁陣間有時間都會同大家講一講嘅。咁好快咧，我哋架車咧就已經上咗吐露港公路啦。咁前方天橋位置咧就會駁入呢個粉嶺公路嘅，係啦。咁我哋只係行一段好短嘅吐露港公路嘅啫。咁我哋就啱啱正式都入咗粉嶺公路呢一段嘅啦。咁就我就暫時都仲未見到有牌子話我哋可以去入粉嶺繞道嘅。咁睇下陣間會唔會再有指示牌，睇下清唔清晰啦。咁粉嶺繞道咧就正式係喺2026年嘅5月3號，即係琴日星期日就正式通車啦。咁我哋就揀工作第一日過工作日，係啦。咁你見到啱啱就黃色嘅牌咧，係左手邊黃色嘅牌咧，就係指示大家可以去粉嶺北嘅，係啦。咁應該就係用7B 嘅出口，係7A 出口咧就係去沙頭角，就經呢個香園圍公路，咁經龍山隧道嘅，係啦。咁過咗7A 個路口之後咧，7B 咧就應該個路口就可以去粉嶺繞道嘅。咁粉嶺繞道咧係啱啱頭先講過啦，就係琴日咧就正式就開通啦，通車啦，咁咧所以就今日趁喺工作日平日嘅下晝咧，就特登試一試睇下佢個狀況係如何嘅。咁想特登睇下因為揀翻非繁忙時間啦，咁我就預期會交通狀況係正常啲啦嚇。咁就希望就唔會遇到咩特別意外啦。咁啱啱咧，我哋就過咗7A 嘅路口噶啦。咁就下一個出口7B 嘅出口咧，就係會係入粉嶺繞道嘅。咁粉嶺繞道嘅入口咧，就會喺九龍坑呢一個位置嘅。咁我哋架車亦都係大概行到大埔同埋北區之間嘅交界線嚟噶啦。咁轉埋呢個彎之後咧，
咁靠左手邊行嘅時候咧，就會有好清晰嘅指示係去粉嶺繞道嘅入。咁7B 出口就係粉嶺北，係啦，粉嶺北。好啦，粉嶺北咧，咁你就見到係雙線嘅，係啦，咁來回都係雙線嘅，係啦。咁我哋一開始就會上天橋啦。咁呢條天橋咧就有啲特別嘅，因為咧呢條天橋咧就會橫跨呢個東鐵線嘅。咁東鐵就每日就服務就係即係個巴士好密啦。咁要喺運行中嘅東鐵入面起一啲基建嘅時候咧，其實係好大困難嘅。咁所以咧喺呢條起粉嶺繞道嘅時候咧，咁就有個新嘅技術係全香港第一次用嘅，就先起咗個橋墩，再起埋路面。但係起咗路面嘅時候咧，就唔係橫跨東鐵線起嘅，咁而係靠夜晚黃金嘅2個鐘頭嚇，分別係2晚入邊靠黃金2個鐘頭起完之後，就起完個橋面之後咧就旋轉 ，OK， 再將兩邊橋面駁埋嘅。係啦，咁所以呢個起嘅方法咧就比較特別嘅。咁我哋咧，你見到個車咧就上咗粉嶺繞道啦。咁左手邊就安樂村嘅呢個工業區啦嚇。咁就係喺聯和墟隔離嘅。咁好快咧，前方咧就會去到呢個龍躍頭嘅交匯處。咁你見到係分層嘅。咁我哋就經過下面就行車隧道啦。咁中間有地面層啦。咁仲有一層咧就係行人天橋嘅。咁呢個行人天橋咧都有啲特別嘅嚇。咁我哋可能留翻陣間回程時候再講啦嚇。咁我都想希望可以搭晒2程嘅。咁啊來回得行一次。咁你過咗個龍躍頭交匯處之後咧，就見到左手邊有好多公屋啦，都起得七七八八噶啦。咁呢個公屋咧就係鳳凰嶺村。係啦，咁亦都係粉嶺北嘅新發展區嚟嘅。咁其實咧，我哋成條粉嶺繞道咧，主要都喺條河上面起嘅，係啦，沿住條河興建嘅，係啦。咁就目前咧開通咗嘅就係東段，係啦，東段。咁至於前方咧，你見到咧就有啲灰色嘅建築物啦。咁其實嗰啲已經係我哋目的地天明村嘅啦。係啦，咁就咁好快亦都見到前方有個迴旋處啦。迴旋處後面有水馬啦。咁水馬後邊咧，其實就未起好、未通車嘅粉嶺繞道西段。係啦，咁個西段咧就會通往呢個文錦渡嗰邊嘅。咁而家呢個迴旋處咧完咗之後咧，咁就其實粉嶺繞道已經行完嘅啦。咁駁翻呢條天橋咧就係鳳嶺路。咁鳳嶺路咧就可以在前面有燈口咧就可以會去馬適路，係啦，馬適路。咁其實你就咁成條粉嶺繞道咧北行咧已經行完啦，我哋嚇。咁我哋就喺呢個燈位等一等咧，咁就要轉右，咁就去到天平村嘅啦。咁由上車計，其實我哋都係行咗8分零9分鐘，我諗去到天平村度都係10分鐘嘅時間大概。咁其實路程就都算快嘅，係啦。路程都算快嘅。咁你見到就可能都係比較新啦。咁就見到就都唔見到好多車行嘅啫，係啦。咁粉嶺繞道咧就用咗7年時間啦，用咗大概22億6千幾萬起嘅興建嘅，係啦。咁當中頭先提過咧，就有一啲特別嘅技術啦，咁就係起去粉嶺繞道啦。頭先提過就係要轉個橋面啦。咁另外咧，
粉嶺繞道呢個項目嘅另一個亮點咧，就係提到就係會講到就係會用一啲新型嘅鋼材係啦。咁呢個新型鋼材咧係國產嘅啊。咁坦白講咧，咁作為一個包迷咧，就唔係好清楚嗰啲鋼材有幾特別勁定係如何啦。咁我淨係知道係啲新物料咁樣啦嚇。咁呢個新物料咧，主要就喺個龍躍頭交匯處嘅時候呢個分層個行人天橋上面用到嘅係啦。咁我哋回程時候都會見到嘅係啦。咁我哋就可能到時就再提一提啦嚇。咁我哋架車而家就喺馬適路啦，咁啊等緊燈位轉入天平路咧。咁其實咧就呢個去程咧咁就拍攝完成㗎啦。咁頭先我都劇透咗啦，咁就會做埋回程嘅，係啦。咁我亦都想睇下回程個感覺係點樣，係啦。咁好啦，咁我哋咧亦都轉咗入嚟天平路啦。咁前面咧就有個的士站嘅，咁喺的士站咧就係咁就係完咗我哋個係啦，去到我哋目的地啦。咁我哋咧就會 U turn 翻轉頭，咁就翻去太和氣店嘅。而家畫面一分為二嘅，咁下面定咗一格嘅嚇。咁其實咧有咩搞作咧？咁其實咧回程咧我就想試一樣嘢，咁咧就係做一個一決雌雄嘅嚇。咁咧我就想睇下行舊路快啲啊，定係行繞道快啲？係啦。咁上面嘅畫面咧，就你見到佢就係繼續頭先嘅畫面嚟嘅，頭先幾多程車嚟嘅，係啦。咁佢就要U turn 啦，咁就因為唔好夠位，咁就要褪後啦，係啦。咁下面咧就準備開車，係啦。咁我定咗格先嘅。咁點解咧？因為咧我哋行完馬適路之後咧，咁新路咧就係轉左就去新路，係啦。咁就入繞道，轉右咧就行舊路，經雞嶺就迴旋處再落呢個粉嶺公路嘅。咁我就好想睇下究竟係邊個快啲啦嚇。咁啊做個一決雌雄。咁咧就為咗公平起見咧，咁所以咧我就喺呢個燈位度咧就對齊呢個燈位嘅時間。咁所以咧就變咗頭先咧喺起步時候咧就定咗格啦，係啦。咁我哋等一陣燈位嚇，等一陣燈位呢個迴旋處個燈呢個十字路口嘅燈位都有時好長嘅都係。咁啊睇下你好唔好彩嘅，但係。咁你見到下面嘅畫面裏面咧，佢都有個有個黃色嘅牌嘅，提啲使用駕駛者可以係經繞道出九龍同大埔嘅。好啦，咁啊正式可以出發啦喎，咁啊比拼一決雌雄啦。咁我哋下面咧就轉咗入繞道，上面畫面咧轉右就會經雞嶺迴旋處嘅。咁你見到上面畫面咧舊路嘅時候咧，咁好快又會去到另一個十字路口啦。咁呢個亦都係大路口嚟嘅，咁所以咧就又要等一等燈位啦。咁下面畫面咧，其實就都有一個燈位要等嘅，但係正路呢個燈位就唔應該就搞咁耐嘅，下面呢個燈，下面個畫面嘅燈位就有啲耐。咁有咩原因咧？就陣間揭曉。咁係有少少預期之外嘅事發生咗嘅，但就唔係話真係塞咗好耐嘅，係啦。咁所以咧就唔會話好影響整個一決雌雄個比拼嘅，係啦。咁其實上面畫面咧都仲係等緊燈位嘅，咁就大家齊等啦啊！大家齊等。好啦，咁下邊咧就終於開始等完個燈位都係有啲塞。
咁主要原因咧就應該差唔多出現嘅啦，等多一陣就會見到。咁啊，無端端點解兩條線收一條線咧？就原來因為咧前方咧就有有壞車，前方有壞車，咁所以咧就變咗無端端就塞一塞啦，係啦。咁當我塞住嘅時候咧，咁你見到咧行舊路時候咧，架車已經又去到呢個雞嶺迴旋處，就準備入粉嶺公路。咁下方畫面咧就行緊鳳嶺路，就去到迴旋處就進入粉嶺繞道。咁就你見到咧，就轉左轉右咧，都係差唔多時間落公路同繞道嘅，係啦。咁啊，坦白講啦，顧名思義，繞道即係繞啦，繞過啲嘢啦，咁繞過咗個市中心啦，咁所以咧明顯地咧，繞道嘅行車距離一定長啲嘅啦。咁啊，純粹睇下會唔會話唔塞車，咁啊會令到時間上面有翻個優勢咁啦。咁但係坦白講就你見到上面嘅畫面就行翻舊路啦，係比較但明顯都相對係多車嘅。咁但係非繁忙時間雞嶺唔塞車嘅時候，其實就你見到都好順暢嘅，係見到好順暢嘅。咁所以咧行到一半嘅時候咧，就都開始 feel 到贏輸嘅啦。咁睇翻下面畫面嘅時候咧，好快亦都去到龍躍頭嘅交匯處。咁左手邊嘅嗰條路就可以係去翻龍躍頭交匯處，係啦。咁去翻地面係駁翻呢個沙頭角公路嘅。咁底下面咧就係穿過個迴旋處啦。咁上面有頭先亦都提過個行人天橋嘅橋面啊。咁好快咧就都穿過咗個龍躍頭交匯處啦。咁左手邊出嚟嘅車就係喺地面轉入嚟嘅車嚟嘅。咁睇翻上面嘅畫面嘅時候咧，你見到左方咧有條天橋嘅。咁呢條天橋咧正正就係粉嶺繞道出翻嚟嗰條天橋噶啦。咁咧其實好明顯，你見到就行舊路咧已經差唔多就同粉嶺繞道就係交匯噶啦，咁但係下邊嘅時候咧就仲係下邊嘅畫面仲係喺繞道嘅，係啊。好啦，咁上面畫面咧，你見到就大概5分半鐘嘅時候咧，就已經去到呢個粉嶺公路同埋粉嶺繞道嘅匯合位啦，吓，咁我用咗5分半鐘。咁下面咧就嗰個畫面就好明顯就仲係喺粉嶺繞道啦，吓，真係冇乜車嘅，吓，真係冇乜車嘅。咁可能大家都係新路啦，吓。咁經過第一日就好似都多車嘅，係啦。不過咁啊，大家食完之後就發覺就今日第一日工作日就真係冇乜車嘅。咁一路講下時候咧，就下面嘅畫面咧就見到龍山隧道出口啦。咁亦都係標誌住咧，咁粉嶺繞道就差唔多都行晒噶啦。咁應該而家目前下方位置就應該大概會係準備穿過東鐵線嘅位置嚟嘅，係啦，會橫跨東鐵線嘅位置嚟嘅，係啦。咁我哋好快都係啦，都真係應該橫跨咗個東鐵線嘅啦，係啦。好，咁好，咁咧我就正式駁翻下面嘅畫面，正式就駁翻入呢個粉嶺公路，咁用咗7分鐘，咁就即係新路舊路比較喺兩者都係冇塞車情況下咧，你就會發覺可能大概慢1分鐘咯，或者1分零鐘啦。咁扣翻可能下面畫面嘅無端端唔知點解會塞多咗，可能半分鐘。咁總之就係簡單啲嚟講，我會覺得係叫打個和啦，係打個和啦。不過路況就打個和啦，咁距離就一定唔使問噶啦，咁就一定係舊路就
就短啲噶啦，因為直落噶嘛，粉嶺公路直落噶嘛，係啦。咁我哋條片咧就一路都會去到太和村嘅，咁可以都做翻個總結啦嚇，趁呢度仲有少少時間，係啦。咁粉嶺繞道始終作為北都嘅第一個嘅基建項目啦，咁始終服務對象咧都唔係現有嘅居民嘅。你發覺至少對於天平或者上水嘅客嚟講，我唔覺得用粉嶺繞道好大優勢啦。即係尤其是天平村，其實已經一轉出嚟就已經係繞道啦。咁嘅情況下都冇乜優勢時候，我諗其他上水地方去行繞道就優勢真係未必好大，除非你話雞嶺附近真係好塞車啦，咁啊另計啦。咁至於新聞嚟講咧，就不斷都標榜緊繁忙時間快10分鐘啦。咁佢哋可能講緊就係由龍躍頭出發啦。咁今條片就做唔到你測試啦。咁但係會唔會快到10分鐘咁多咧？咁我諗喺路況正常情況下，應該都未必快到咁多。當然啦，如果龍躍頭出發嘅話，行舊路可能真係食多1-2盞燈位嘅，係啦。咁但係即係路況係相若嘅情況下，非繁忙時間咧，其實我就覺得都係差唔多嘅啫嚇。咁但係當然啦，我唔能夠否認呢個粉嶺繞道嘅功能啦，因為始終就佢起嘅目的咧，就唔係為現有嘅居民做目標嘅，係啦。咁啊係為將來北都去做呢個聯繫嘅，係啦。咁好啦，上片嘅時候咧，終於咧我哋就落車啦，係啦。咁大概都唔使10分鐘啦，由呢個馬適路開始計起。咁就算天平村計起，我諗都係11分鐘到啦，大概。咁下邊其實咧就都落翻呢個大埔太和路噶啦，咁就都唔係爭好遠嘅啫，係啦，都係爭翻1-2鐘嘅事啦，係啦。咁就係啦，咁呢個下片就比較順燈啦，咁好快都轉埋入寶雅路啊，係轉埋入寶雅路，咁就入太和站啦嚇。咁今日關於呢個粉嶺繞道嘅介紹咧，就去到呢度啦。咁希望大家會鍾意今日嘅介紹啦。咁我哋下片就會再見啦嚇。咁其實條片去到呢度都完嘅啦，OK？咁我哋睇到尾啦嚇。咁過埋呢個行人斑馬線咧，咁就會落車噶啦。好，咁我哋希望大家鍾意條片，下片再見，拜拜。